界都仲係咁。點解要發動戰爭？究竟仲要死幾多人？有幾多幸福家庭如今變咗無家可歸？人嘅生命喺你哋眼中只不過好似一隻螞蟻，為咗權利為咗利益就可以任意去摧毀。如果呢個世界有神，可唔可以話我知？你係咪蒙住咗對眼，任由啲仆街濫殺人民？所謂啲民主自由人權，全部都係揾人品。我哋嘅美好家園，點解你哋要去摧毀我哋嘅生命？點解要為你哋做唔犧牲？我哋要生存，點解都變成係一種奢侈？我哋只係想好好活一次。點解安分守己做人最後會嚟戰火連天？每日都要死嚟求生，警醒係每一個夜晚。子彈聲變成咗習慣，眼淚都經已流乾。世界講緊所謂嘅和平，其實都只係另一場謊言。自古以來所有戰爭都係源自利欲，是心受苦嘅永遠都係啲無辜嘅百姓平民。我哋嘅美好家園，點解你哋要去摧毀我哋嘅生命？點解要為你哋做唔犧牲？我哋要生存，點解都變成係一種奢侈？我哋只係想好好活一次。呢個世界我哋只係嚟一次，點解每日要活喺恐懼之中？點解每日都係槍林彈雨？點解唔可以和睦共處？點解？我哋嘅美好家園，點解你哋要去摧毀